埋佢蒲噶啦，一蒲上嚟就得噶啦。哦，係咁樣啊？係啊，一定要佢蒲啊。佢需要關菜啊，係咁樣等。係啊，唔使。Nore ikan guys buat pentol ikan.咩嘢啊？呢個媽媽？膠魚。膠魚。膠魚。媽媽食呢個好痕啊！媽媽你食呢個魚痕啊？咩好痕啊？那個皮啊，食呢個皮好痕。啲皮唔好啦，我係煎湯得啦，唔好食肥啊，皮。即係埋喺雞度煎湯。好靚喎！媽媽，你冇做呢個，冇做過呢啲啊？梗係有啦，爸爸再做咗，我哋都未做啊，冇做過。我哋都冇做過啊！我又拍咁樣先，又係啊，你唔拍佢唔夠霉啊！哦，要拍咁樣要去諗下。Dipukul-pukul itu. 夠霉啊嘛，唔係你唔夠霉啫，佢打得唔靚㗎啦。哦，呢個好靚啊！係啊。頭先那個偷唔夠力，可能多。依家靚。我哋兩個姐姐都食啊。要做嘅要講。你睇過我做啊？係啊，要睇日子應該可以做咯。總之咧，開咗之後，我哋一定要請你食餐好嘅，但係多謝你啊嘛。食花腰落嚟你請我請，我係你先得啦。啱啱你幫你出國，你咧就幫我去落就到學，哇！我就係好多。你對嘢好多肉啊！你係啊，啲好多肉。係啦，好肥哦。我一定要拎出嚟先得啦。既然係搬嗰陣時咧，要經濟證明嘅。如果搞掂咧，顧問費啊、家私運費啊，全部都要錢。老公啊，上個星期我喺我聯名戶口度攞咗20萬出嚟，好似冇咁哇，好乾淨啊！生意周轉啦，唔通你講晒醜唔醜咩？乜奶奶冇同你提過咩？我花知你嘅事咩？哇，刮好乾淨。你唔係真係諗唔到啊？係我哥啊，佢話你炒紅茶啦，炒燶咗，我中意食嘛，幫佢調售。咁點解你唔講咧？我怕你知道我。這個可以灌湯。係可以煎湯。滾湯好好味嘅。都冷一鋪啊！啊。咁啊，掉埋啲雞殼做滾湯。我個咩你仲要煲呢個雞啊？唔可以有分解啦，唔可以一陣。咩啊？呢個啦，要灌湯嘅可以。翻薑得啦。呢啲魚湯嚟得，即係等於魚湯咁。嗯。你放啲薑咪得咯。要唔要煎？煎正嘅。煎先。係煎。喺仔煲呵。係煎正嘅，煎正嘅白色啲。係。你唔煎嘅啲湯唔得白色。係啊，白色嘅好味啊！你個煎放滾水，一定要放滾水。喂，你啲膠皮愛唔愛嚟炆嘢食啊？愛，愛嚟炆啊？咁都會嘥嘅。唔係，我哋蒸湯啊嘛。煎湯聲啊，坑咯。唔怕，黐傻啦你！我經常係咁煎湯。你食你個皮鹹啊？咁我有雞殼咯。唔係啊，你愛翻啲皮嚟煎湯嘅炆嘢得㗎。我哋炆番茄，叫佢煎熟嘅。係啊，嗰啲骨咪煎湯咯。啲骨炆番茄啊。啲骨咪倒埋喺雞度咯。邊個要炆番茄？要蒸番茄？呢啲煮圖俾圖啊！呢啲真係你煎湯啦，呢啲個頭啊嗰啲啊。48咋，買2條上先86蚊，打開大嘢啦。86蚊啊？係啊，3斤幾啊？哦。佢好過你買魚蛋啦，買100蚊米雞，打埋一大嘢肉喎。
我係乘機過嚟啊，馬會覆診啊嘛，咁咪哎呀買兩條刮啊，乜而家仲加冇刮你嘅？買話會覆診啊？係啊，去馬會啊，今朝問個女話會約，今日啊嘛，先睇咗個點算？你我嗌佢啲家皮，我係煎番茄，我哋煮番茄食就夠好啦。係啊，我哋今晚煮番茄。我哋炆豆腐，炆咩得？啲骨咪掉下咧，雞條煎咗佢咯。你隻手乸仔攞撳埋佢咯。我幫你打。係啊，我都識幾多年打過交魚。我唔係拎手嘅，我拎隻殼仔得㗎。有冇手襪底啊？邊個手襪我啊？手襪。有啦，等間我落俾你。手襪用手快啲。手襪有啊。冇手襪藏晒啲手甲度啦，塌到死。嗰啲膠瓶仔嗰度都得嘅啦。加鹽加水，加啲胡椒粉一陣間。胡椒粉，加啲油。油。麻油還是油啊？油。有麻油啊，麻油咯，冇麻油。冇麻油啊。冇麻油啊，加啲食油咯。Kasih garam, kasih bubuk, kasih minyak wijen, tak ada minyak wijen, minyak guys. Kasih susu. Mua葱啊，葱有好味啊，有葱香啲咯，係啊，斬啲葱啊，係啊，芫茜啊咁咯。好靚，而家好靚啊！係啊，呢家熱膠噶啦，得噶啦 ，OK 噶啦。嗱，佢蒲噶啦，一蒲上嚟就得噶啦。哦，係咁樣啊？係啊，一定要佢蒲啊。佢需要關水啊，係咁樣等。係啊，唔使關水，凍水啊，你關水佢熟噶啦，一熟咗打唔到噶啦。我要把呢個logo要放上面啊，係啦，你用得啦。係啦，佢一咩佢蒲上嚟嘅，如果佢唔得咧，浸落去嘅。Untuk ngetes masukin air guys kalau nggak mengambang. Sudah boleh lah. Kau ya? OK 啦。黏得起啦。你俾保鮮紙嚟啦，你係咪啦？俾啲佢啊，俾兩包佢啊。係咪俾兩包佢？Nah ini akhirnya teman-teman jadinya olahan pentol ikan. 10蚊包咁上下啦。係啦係啦係啦。佢話買4包㗎。係啊。我以為你買添死。我哋愛啲咯，我諗住我哋買2包咯。幫佢整4包啦。頭先2條幾錢啊，媽媽？86蚊。